講下黃明志嘅新歌啊，《牆外》。咁咧，本來咧就喺 YouTube 度咧就有2-3日時間咧，其實我都有即係見到佢彈出嚟就咦有首新歌喎。咁但係問題話見佢嗰個風景個外貌咧，好似啲古老建築物咁樣，即係心目中又形住好似有啲似即係Beyond 嗰啲嗰個長城啊嗰類咁啊，即係風物外貌，即係同埋知道佢係同旅遊推廣有關嘅咁，即係嗰啲風物外貌，跟住可能話即係引吭高歌啊，有啲寓意咁啊。咁啊，本來我都接受啊，但係問題就係個人個 mood 唔係嗰下好想睇呢類咁樣，咁啊冇睇到，同埋即係加上就覺得玻璃心已經好犀利，我覺得就係你好難再短時間再有首超越過佢嘅，或者拍得住佢。咁啊，卒之忍唔住睇，哇！睇咗真係完全讚歎驚豔啊！點能夠做得到出嚟嘅？即係以我自己嘅觀點嚟睇，我覺得係呢首係超越過玻璃心嘅咁。咁陣間我會講到點解我會咁樣睇。咁睇咗之後，其實我真係忍唔住流眼淚，係感動落淚。咁點解係咁感動落淚咧？即係入邊都係有個好強嘅寓意性質喺度啊！個歌詞亦好應景啊！但係最低就係好簡短嚟講，我可以咁講就話黃明志唔會誤咗佢老闆嘅事情嘅。即係如果你交託我係一首係旅遊觀光推廣嘅歌咧，佢呢樣嘢佢係擺喺心入邊嘅。即係佢先嗰個 delivery 個 fulfillment 佢做到咗嘅，係完全做到嘅。但係問題話 on top of that extra 咧就有多冇少，即係將佢神來之筆變成一首即係我覺得係雋永可以流傳、值得傳頌嘅歌嚟嘅。咁先講睇到有啲咩㗎？因為入邊就係有個蜘蛛俠海報啊咁蜘蛛俠其實就係即係好代表西方文化啦、美國文化啦，套戲本身亦都喺大陸遇到嗰啲審查嘅問題，即係呢度嗰度咁樣棘住佢咁樣。咁啊最得意嗰度咩咧？就真係有埲牆，物理實物上高有埲牆阻隔咗2個小朋友，而咧佢牆入邊個女仔係畫畫素描寫真啦，佢寫真係佢庭園入邊嘅人工嘅花卉，嗱唔係假喎，係真個燈嚟，呢啲係悉心栽培，即係個 showroom 嚟嘅，即係咁同埋喂，我雙眼睇到係呢啲，我就係真係睇到呢啲百花盛放啊嘛，咁佢畫咗，將個畫掟咗俾牆外嘅小朋友，個男仔拎到幅畫出嚟，即係少少嘅表情呆一呆咁。咁跟住就第二個 shot 就影咗去風景啊，就係郊外啊、草木嗰啲。但問題啊，你就唔係咁樣繁花盛放啊，即係似係秋天肅殺 feel 嗰種。咁跟住個男仔就係去寫真啊，喺岸邊嗰度素描啊，即係畫呢個粉彩畫，然之後又喺個即係好似堡壘一座塔附近又畫個畫，即係總之外間嘅情況咧，佢係如實去畫落去個畫度。即係好似影相一樣，即係佢覺得嘢好樸素啊！佢唔寫字嘅喎，係就咁畫畫喎。但係因為佢畫畫咧，所以其實佢咧有個 ambition 咧，唔係淨係華人會睇得明嘅。你基本上都係，仲係佢陣間都會講到，佢字幕做得好好嘅。基本上嗰個你睇個字幕，然之後聽個音樂，然之後睇個畫面，你明成樣嘢講緊乜嘢咁。
咁好啦，佢個細路哥畫完啲畫之後，掟翻入去俾裏邊個女仔睇，個女仔就睇啊，但係睇到咁上下，撞到個媽媽睇到，哇踢竇啦，就全部嗰啲收晒佢嘅。嗱，咁其實就後邊都會賴到，但係呢度 in general 講講先。成個 video 其實冇指責過任何人，甚至佢講到所謂最私家外力禁制嘅，佢都係媽媽很擔心嚇，家裏咧就係即係被鎖住，咁係咁嘅啫喎。咁你唔見到佢惡形惡相，即係只係父母話仔女嗰種啦。咁啊個男仔係喺出邊單車遇到個爸爸揸架車翻嚟，亦都冇對佢點，即係冇去惡，即係醜化去形容佢父母係惡人啊壞人啊，冇呢啲嘢。仲有個歌詞其實係好委婉、好含蓄㗎。佢提到咩就話呢一個只係渴望奇蹟喎。等待你嘅回覆喎，同埋就話我只能相信，基本上佢其實冇做嘢㗎，冇抗爭喎，唔會話去到喂我同父母鬧交，我離家出走，我去反抗佢，完全冇呢啲嘢，好中國人 feel， 即係可以話好鵪鶉。咁一方面你可以話配合個情節，佢只係小朋友嘅啫，咁但係問題話真係咧。成個嚟講，佢唯一只係得一句就話回擊，但係問題佢仲要講話係無力回擊喎，即係成樣嘢係咁樣咯。即係呢一個就係初步對呢一首歌嘅印象，亦都覺得係佢好切合到主題，同埋亦都係 appeal to 咧係。最大部分嘅人，你能夠產生共鳴同埋感情，即係畢竟就係唔係個個想做烈士，即係好多時嘅人都只係一個心有戚戚焉。咁但係問題呢種心有戚戚焉咧，就係有個共同性嘅共通性嘅，即係廣大嘅人都能夠明白到佢講緊乜嘢嘅。嗱，呢套好玩嘅地方咧，就係同佢其他歌一樣咧。你可以做唔同層次嘅解讀嘅，即係最顯最直接嗰個係兩小無猜啦，兩個小朋友嘅嗰種友情啦，甚至乎你講下感情啦。但係問題話，因為咁細年紀，你好難話佢呢個係男女之情。即係但係問題話，呢樣嘢亦都係好多人有一個生命入邊一個共同嘅即係生活經驗，就係你細個可能有啲好要好嘅朋友，但係後來因為種種原因轉學校又好，搬屋又好，或者即係其他各方面原因，就係你唔再咁老友啦，或者話你就算第日有機會見面都好，都已經生疏咗啊！即係童年時嘅感情係最純真、最美好嘅。咁其實佢係講緊呢樣嘢，佢呢樣嘢都好值得講。你唔好睇少呢樣嘢，呢樣嘢其實好值得講嘅。咁啊，問題就話咧，中間牽涉嘅嘢係咪一定係講政治咧？可以係，可以唔係。如果你唔介入其他嘅解讀嚟去講咧，你甚至乎更加有機會講嘅係一個有錢人同埋窮人嘅問題嚇。即係有錢人係比較錫身啲嘢，即係尤其是你係照顧個女孩子啦，可能就會同佢講：嘿，唔好群埋晒啲唔三唔四嘅人啦。係咪？父母好容易講呢啲説話先睇，即係完全唔出奇嘅。咁但係問題話，你所謂自己叫做係點講啊？即係明嘅就明。如果你自己係知情嘅，你自己係知道海峽兩岸呢兩個政權，或者話你當佢係一個民族咁計先啦。你當一個民族或者係叫文化上高嘅同源。佢哋之間即係
所謂兩岸人民嘅交往來往嗰個轉折嗰個困難，其實喺邊度咧？就其實等於係東西德嘅情況。咁我睇完呢個 video，其實我即刻有種感覺，就係嗰種揦住戚戚然。我想起就係咩咧？就列根總統喺柏林圍牆發表嘅演説，就係當時已經差唔多係即係共產陣營差唔多崩潰，但係冇人係神仙嗰陣時，冇人知道根本。但係列根總統佢做個演説就係 Mr. Gorbachev tear this wall。我諗到嘅就係呢樣嘢，我即時嗰個反應諗到嘅，其實就係呢一樣嘢。